佢嘅喎，化妝咪黑咯，眼睫毛非常之濃密嘅人咪黑咯。咁但係唔係高個位，點解成日都係改？唉，唔得，啲氣係咁攻上嚟。嗱，呢個位係唔嗱你嗱，我初初叫你畫啡色，你改翻深色翻淺色啲，係咪都係一樣得啊？咁啊，其實咧呢樣嘢咧就唔係我唔執着嘅，只不過係我就即係用一個最快捷嘅方法教你哋咁解嘅啫。咁你話我唔習慣咪冇所謂咯，黑咪黑咯，即係做翻另一個步驟啫嘛。嗱，呢啲全部要完整啲啦。咁咧我呢條咧就係其實我成隻眼搽黑晒嘅時候咧，我已經有呢條噶啦。呢隻眼你記唔記得我呢隻眼兩隻眼唔同噶嘛？一隻係咁樣畫嘅，一隻係搽黑晒嘅。咁我一個肉色一到呢個位，咁我已經係有呢個感覺㗎啦。其實就唔需要再去畫呢條線。咁你只不過係後補啫，冇分別嘅。咁啊，如果中意藍眼睛就藍眼睛啦，中意啡眼睛就啡眼睛，綠眼睛就綠眼睛，深淺啊隨你中。我就中意畫藍色俾人睇咧。因為個效果出得明朗啲，係得一個原因嘅啫，樣樣都係為咗嗰件事好啲，就唔係話你好中意藍眼睛，唔係我啡眼睛都得。咁啊，譬如我哋畫中國人都冇一個人係藍眼睛嘅，講真。嗱，咁樣你畫咗嘅時候咧，呢個瞳孔已經俾我破壞咗㗎啦，一定多多少少都有呢個問題。除非你啱啱嗰次咧就真係冇破壞到咁解嘅啫，破壞咗少少，咁咧你要有翻一個完整，補翻一筆完整嘅瞳孔。嗱，個瞳孔要完整嘅，唔好咁樣一鹹一忽咁樣。呢個問題就係有時你喺網上睇啊，或者睇到有啲畫啊，佢都出現一啲冇我講嘅嗰個要畫咁完整嗰個感覺，係睇佢嘅作風。有啲咧，譬如佢真係有啲咧，佢係粗枝大葉咁樣嘅啫，但係佢又真係整體上佢都係嗰個風格嘅時候咧，佢嘅問題係唔大嘅，佢問題唔大嘅。但係你唔係嗰個風格嘅時候咧，即係而家有好多畫到呢啲畫都係嗰一個通嚟嘅。嗱，呢度呢一筆咁黑嘅，點解？即係呢一筆嚟嘅，即係你要收翻靚隻眼啦。我哋成日講咧，眼係好重要嘅一個部分嚟嘅。咁啊，再講翻個老師咧，都真係好長氣㗎啦，真係。佢話你眼咧一日未畫好，你幅畫都唔好嘅。眼係要畫得最好。佢就係擺咗喺最後嘅，佢擺喺最後個階段嘅。咁佢有佢嘅原因，我接受佢嘅原因。佢話你一早就做咗咧，就一個錯覺，俾咗你一個錯覺。靚咗嘅，你畫得靚咗。嗱，睇翻啲光啦。咁而家咧好明顯光都係喺右手邊嚟啦。咁佢個高光咧就一定係喺右手邊㗎啦，喺呢度啦啊。咁啊嗱，呢個咧就好 sharp 嘅喎，好醒目。會唔會過分醒目咧？有冇咁嘅必要咧？其實就真係冇咁嘅必要嘅。但係咧就係有時咧就啲人就貪嗱，好似呢個咁。咁啊呢個係暗啲嘅，點解？喺暗位啊嘛，喺暗位嗰個光暗啲，正常到不得了啦。咁如果你呢個都起到呢個咁咧，就真係過晒火位啦。反為咧，你話我將呢個話減弱少少，反為都仲好啲添，我覺得唔要咁太過分。嗱，咁如果你話呢個好搶嘅時候，係因為啲其他周圍都暗。你話我唔想改嗰度喎，咁嗱對面嗰個係反光啦，我哋照翻個原理，呢度可以再起翻個淺啲嘅藍色。你咪喺個淺色、淺啡色咯，呢邊就唔係太需要噶啦，呢邊係暗嘅，即係你可以畫到佢好明朗嘅，咁我哋揾飯食咧都中意畫到佢好明朗，咁啊就係
又係話有人話我老師咧就過分嘅明朗，話佢好似啲蠟像咁樣。咁我覺得佢點會唔識呢樣嘢咧？冇可能啊！佢係一個人全行公認佢係一個好嘅畫家，佢唔會唔識呢樣嘢。有啲人就只不過係佢唔係去全面去睇人哋呢樣嘢咯。佢嗰幅畫係商品嚟㗎嘛。正話我先至同阿姨講咗，最緊要搶眼搶鏡啊嘛。啊，所以你好似譬如乜嘢，我覺得好多嘢都殊途同歸嘅啫。咁人哋嗰啲做大戲嗰啲一出嚟一個亮相，就係睇嗰下嘢啦，就已經係搶晒你鏡頭啦。呢度唔好咁利，你冇咁利嘅，我嚟咗我就話望過你幅畫，我對畫就一望我就記得㗎啦。嗱，起高光啦，嘴唇應該係有高光，咁又係好強烈咯喎。咁而家咧我就係起得強烈嘅。嗱，哇咁強烈，好勁啊！唔係嗰啲好勁啊，啲高光好勁啊！咁點解要起到咁勁咧？咁我就又係照翻嗰個嗱，係咪每個地方都有個1點鐘啊？呢度係1點，呢個唔係擺正喺中間嘅，偏歪少少嘅應該啊。咁咧嗱。呢個又係佢嘅1點鐘啦，呢個有個卧蠶嘅，不過呢個細路女都有，有啲人就冇卧蠶嘅，唔係個個都有嘅。咁呢個佢顴骨啦，咁呢度咧有時有啲微微拱起嘅，所以呢度都會光嘅。好啦，你個個地方都起到咁光，好明嗱，呢度又係11點，呢個就根據隻眼眉骨。咁有啲人個眉骨係突啲嘅，有啲人個眉骨係冇呢度呢一筆咧，呢一筆就即係呢一筆，呢一筆即係呢一筆。咁咧一樣係跟翻嗰個呢段或者會冇咁光，點解咧？因為雖然個光源喺度落，但係呢個位係凹咗落去嘅，所以佢或者你見唔到一個好明朗嘅光位啦。就似跟住我話啊，唔好拖得咁耐啦，我嫌拖得太耐啊！即係嗱，你而家係坐喺度㗎，個忽日就用多咗嘅，所以咧大家都要有一個共識啦，就唔好話點解咁耐都唔輪到我。嗱，我教緊一個學生嘅時候，係另一啲學生喺度等緊嘅，咁所以大家係公平嘅。咁我教緊人哋嗰時候，梗係你等緊啦。咁教緊，咁咪一樣咯，好公平嘅嗰樣嘢。千祈唔好又出現咗嗰個好似嗰個嗌交嗰個咁啊死啊！話我唔教佢，根本佢係錯嘅。好日都唔翻下學，一翻嚟要教你先啊！咁咪就係我衰咯。我話 OK 啊嘛，咁呢個話唔 OK 咯。唔係咩？你想唔認啊？好多人坐喺度啊！嗰時。佢又話要佢喎，唔係啊，咁咪我一路都講我呢件事我處理得唔好，應該就拒絕佢。而我唔係話將個責任推咗喺你嗰度喎，係我成日都係話自己處理得唔好啊嘛，唔應該應承佢啊嘛，因為我已經應承咗你啦嘛。佢又買，同埋我覺得佢都冇，佢咩都冇話過。係啊。佢就話唔識。咁你翻一次唔翻一次唔識啊，真係正常到不得了啦，啱唔啱先？唔係，我覺得佢可以試下先啫。佢話其他人都識畫，個個都唔識畫啊嘛。唔係，佢又有少少定一個原因咧，因為嗰時都仲係，但係我成日諒解人，人哋唔諒解我嗰度死咧，佢唔會諒解我咯。係啊。所以有時我就變咗有啲激氣嘅。唔激氣啊？你都係激一陣嘅啫。我其實咧嗱，老實講啦，個學生走咗咧，我就已經激我唔到㗎根本，即係我唔會上心呢樣嘢嘅。我唔會話哎呀激死我啊！
即係只不過當時咧，我就有時係又係都大聲啊，好急啊，咁啊俾人一個好勞氣咯。嗱，呢一點係佢嘅高光位，一定唔係擺喺中間啦，擺喺中間就變咗係12點離光啦嘛。咁咧呢個輕輕咁樣嗱，將一點輕輕咁樣鬆咗佢。嗱，咁啊有少少純紋，少少已經足夠啦。唔好咧就太過刻意。有時你睇相片咧，佢係刻意咗㗎，因為相片嗰個出嚟，我見到嗰啲相嘅感覺咧，當然有啲人係唔會有呢種感覺嘅。即係我畫畫㗎嘛，係嗰個線條感咧係強烈咗嘅。相片嗰個立體度咧係唔夠真實嘅，唔同真實嘅個立體度。立體度係比較真實啲嘅。咁嗱就係鬆個嗱，好多時下次咧就一樣係出現翻嗰個情況嘅。呢個係就我見到嘅嘢，並唔係話邊個人可以差唔多講埋㗎啦。個個都係，唔係邊個係邊個唔係，個個都係，只係又係程度上不同啫。個個都有呢個問題喺度。啲位唔係好準咯，咁有嗱我而家我擺咗喺度啫，我都冇乜點樣睇佢。其實我冇乜點樣睇嘅。嗱呢個咧就有啲人呢個下唇咧就會有嚿肉先嘅，嗱佢就冇㗎啦，所以我冇睇佢。即係我係照翻一個人嘅原理去教你。而家我嗰條線嗱呢度呢個漏斗咧，而家唔靚嘅，要明朗啲。呢個漏斗明朗啲。畫翻一個靚嘅漏斗位，然後但係呢邊係光嘛，所以呢度都係要淺色翻啲嘅呢邊。阿蘇豪，咁早晨嘅今日。嗱咁咧，而家我咧就一個通嘅啫，呢個色調啊。咁咧有時咧就撥唔撥啊？撥得啦係嘛？咁咪繼續努力咯，真係嗱輕輕，咁嗱又係咁嘅，正話又係先同阿如講咗，每個人嘅要求唔同㗎嘛，有啲咧好似我啲咁嘅人咧，就讀到嘅小學畢業就算㗎啦，咁啊小學畢業真係算唔算係一個學歷㗎？你唔好同人講啦，阿哥，你不如唔出聲就算啦，你唔出聲冇人話你啞嘅。我試下話先啦。咁有啲人咧讀到博士啊。讀到博士佢都唔滿足㗎嘛，何曉婷咪仲讀緊書咯。係啊，即係咁咪好咯。我唔知佢讀咩書啊。自由就係可以讀書又唔使做嘢。即係呢啲話人哋真係好心機嘅，真係冇得頂嘅。唔係咯，咁我你冇條件，你好讀得書。我啊真係嚴格，成日都話自己中二都未讀完，咁咪即係小學畢業。上次我個朋友先喺度講話，佢有個朋友喺度曬命，之後話嚇曬咩命？揸跑車定乜嘢？佢話佢30幾歲仲讀緊牛津，都冇出嚟做過嘢喎，喺牛津讀緊。嗱，咁咧上唇咧就係楚河漢界嘅，好多時上唇都深色啲。如果你話中意呢邊光翻啲咧，其實係合情合理嘅。既然下唇係咁，上唇都應該係咁。不過上唇都會係。一般係深色啲，咁我就去理解佢咧，就係上唇咧係向入邊彎嘅，向內彎嘅，下唇係向外彎嘅。接觸個光線咧就唔同啦，已經係一個深啲，一個淺啲。咩啊？咁咧，如果你中意畫眼睫毛，咪畫眼睫毛咯。但係我就建議咧，都係乾咗先至畫，唔好濕畫。濕畫唔係錯嘅，濕畫唔係錯嘅，濕畫係都得嘅。我哋咪濕畫嘅咯，但係我哋同你個情況係唔同嘅。所以我初成日我教畫都教，所以話教畫同畫畫係兩件事。
我成日就諗住將我嗰啲嘢就俾咗你哋，原來係唔得嘅接收唔晒。啊！